Hello YouTube， 今日咧我哋嚟到呢個南新圍咧，去玩呢個航拍機，大家可以望一望。咁啊，記得飛之前咧，要上政府嗰個網站度咧註冊咗嗰個航拍機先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屬於犯法嘅。咁我哋已經係註冊咗㗎啦。咁大家咧記得要上政府個網站咧註冊翻呢一個無人機嘅。咁我哋係註冊咗先出嚟玩嘅。OK？咁呢張嘢咧會貼喺架無人機上面嘅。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即刻咧就去玩個航拍。Let's go！呢個試飛計劃喺南新圍呢度飛咧，咁就已經圓滿結束啦。咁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咧，記得俾翻個 like。咁另外咧，如果唔介意嘅話咧，幫手訂閱埋我嘅 channel。咁多謝大家支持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